啊，新鮮嘅。好腍啊，啱我。You're a yes. That's how you get those things. Okay? Wayzata, or we can meet virtually, or Google Meet. Doesn't matter to me. Wow, 好大隻蝦。食 bacon。笑玩嘢。係咯，咪係咯。冚住你，哇！呢個犀利啊！好 rich 啊！勁得嚟好喎！愛爾蘭嘅甜品零舍唔同嘅。Yeah, there you go. You guys are amazing. Grandpa, get a shirt. Please give him your shirt. No, no. Yeah.各位網友，又係1年1度嘅聖 Patrick's Day 聚餐，就係喺 Mall of America， 即係中國人所講嘅美國商城啦舉行嘅。咁我哋睇完就跳舞啦。咁最精彩嗰個聚餐咧，安排嘅菜式係純粹100% 係愛爾蘭餐。咁多美食都冇酒咧咁，其實有嘅。嗱，舊年係咪記唔記得啊？有樽愛爾蘭威士忌，嗱舊年到而家未喐過啊！我真係戒酒啊，真係戒咗酒㗎。咁今年咧，其實嚟講可以飲嘅，咁但係因為我10幾年喺外邊習慣唔飲酒，咁啊今年都冇飲酒。咁但係亦到今年咧就好好多啦，唔使帶樽烈酒嚟。今年係帶個健力士啊，真係健力士。
咁啊，同大家計下數喎。咁啊，我係工程師啊，我啊最叻係計數嘅。我可以講得話係斤斤計較。咁但係我呢個斤斤計較咧，我從來唔會對人嘅，我係對事。對事一定要斤斤計較。你呢個競爭激烈嘅社會咧，有時贏輸係差啲咁多嘅。你一定要計最微小啲嘢，都要計清楚。咁同點計咧？嗱，原來呢隻健力士咧係最抵飲嘅喎。你飲落去好近嘅。咁但係如果講酒精，你知唔知啊？呢隻健力士嘅酒精仲低過普通啤酒喎。咁你話係咪真係好抵飲咧？呢隻健力士嘅酒精我計過，原來同一般嘅 light beer 差唔多嘅。所以如果講計數飲酒咧，呢隻係最抵飲嘅。你飲咗好覺得自己飲咗好劇烈嘅酒，但其實冇乜酒精落肚。更加好嘅，而家佢出咗呢隻係 0% 嘅，冇酒精嘅。之前我都唔知，如果我知啊，我頭先喺食飯上已經飲咗啦。咁而家都未遲啊，咁啊我喺出邊飲酒始終都唔習慣嘅。咁而家嚟到連 Julie 都可以飲，嚟而家嚟快啲先啦！開酒！哇，夠晒咩 ？OK。哇！嗱，呢隻就著名嘅愛爾蘭健力士黑啤，呢隻係 0% 嘅，飲成試下先啦。哇！飲落真係好似酒咁嘅，但佢係冇酒精嘅。你話係咪好抵飲咧？最後循例都係俾少少乾貨大家啦。嗱，你如果唔識飲酒，你就冇得講啦。你識飲酒，成日聽到話健力士黑啤。咁唔識飲酒嗰啲朋友係咪成日聽過有一個叫做健力士世界紀錄㗎？原來咧健力士世界紀錄同健力士黑啤真係同宗㗎喎，係咪唔講你又唔知咧？原來係咁嘅，佢點解會整到咁嘅一套咁嘅所謂健力士世界紀錄咧？原來咧係愛爾蘭人最中意飲酒嘅，嗰班友咧成日喺酒吧飲酒，飲醉咧大家拗邊個叻過邊個咁，係諗好喎，不如我整翻一本書啊嚟搜集嚟做 research， 究竟邊個真係世界第一，各方面世界第一，咁佢哋冇得拗啊，咁都好啊，咁佢哋真係整嘅喎。咁初佢哋整完之後咧，佢就唔收錢嘅。就寫到紙嗰度就免費擺落嗰酒吧度，全個愛爾蘭去擺喺酒吧度，整下咧，佢就成為一份世界到今日為止咧，佢係全世界最權威嘅健力士世界紀錄啊！最高嘅樓啊，最長嘅運河啊，嗰個打破咩世界紀錄咧，全部由健力士世界紀錄嚟叫做低嘅。呢次講到呢度先，飲勝。哦，原來健力士嘅來源個名就喺呢度咁。係啊。咁嘅 history，哦，你唔講我都唔知添。所以話咧，我每日都有少少乾貨俾大家㗎，係咪又學到嘢咧？大家齊齊學嘢啦。